咁我揾到地方食嘢啦，我會食一個牛肉腸嘅，收咗我13蚊。一個流沙包同埋招牌乾蒸燒賣。建設大馬路14號咧，就係我正前方呢個停車場入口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係朝頭早嘅7點半。咁啊，今日呢條影片咧，我會帶大家去我屋企附近行下嘅。咁啊，話說今年咧，越秀區應該講係廣州市咧，已經冇咗迎春花市。咁但係咧，好多社區啊都會安排咗一啲年桔啊各種嘅擺喺街道上邊售賣嘅。咁啊，琴日我同老婆去食飯嘅時候，亦都經過見到喺建設大馬路附近咧，亦都擺滿咗好多。咁今日嘅影片咧，我會喺屋企附近行下，亦都因應有一位觀眾嘅要求，咁啊，我哋去佢曾經居住過嘅地方拍攝。咁啊，我哋出發啦！而家7點半啫。咁因為而家實在太早啦，我都仲未食早餐嘅。咁啊，話説係咁嘅，其實而家個女放假，好多時候咧，如果佢要返學嘅話，個老婆都會一早起身煮埋早餐啦。咁但係因為佢放假，咁啊，梗係俾個老婆瞓晏啲。我哋先去揾啲嘢食先啦。喺去揾嘢食嘅路上咧，我哋已經見到有一個地方喺度賣緊蓮花。因為而家咧時間實在太早啦，好多檔主佢哋都係未開始營業㗎。咁因為咧佢哋係由街道組織嘅，所以咧佢哋係可以將佢哋嘅貨物擺喺路上邊啦。咁啊，眾所周知，佢哋冇理由每晚都搬走啊嘛，所以就會咁樣擺喺路上邊。但係前提就梗係唔好阻住啲市民行路咯。咁喺呢度嗱，見到已經有個老細開緊檔喎，哇！擺住好多蝴蝶蘭喎。或者呢度咧，其實咧，琴日個老婆已經同我講啦，哇！屋企附近咧已經好多地方喺度賣緊蓮花，不過佢哋通常唔會明碼標價嘅，唔似嗰日我哋去芳村見到嘅。呢度喺度賣緊多肉植物啊，5蚊一小盤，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喺芳村見到嘅係幾錢一箱呢？咁當然啦，呢個係零售價，嗰度係批發價嚟嘅。咁佢哋呢度亦都會有好多年桔喺度賣緊嘅。呢啲以芳村嗰個價錢嚟計，我估都要100蚊噶啦。我屋企都已經買咗一盤。咁喺遠處仲見到佢哋仲有一啲蝴蝶蘭啦。咁呢個鐘數都係嗰句，因為實在太早，仲未有市民過嚟採購嘅。今日係大年24啊，咁仲有1個星期唔到啦，就已經係農曆新年啦。咁街上邊都係好有新年氣氛嘅，到處都擺滿一啲年桔喺度售賣緊。哇！廢話少講，我哋快啲去揾啲嘢食先，真係有啲肚餓啦。牛腸喺度食，好，咁我揾到地方食嘢啦。我會食一個牛肉腸嘅，收咗我13蚊。喺我身後邊咧，其實就係淘金市場啊。咁通常個老婆咧，如果唔係買好多餸，都會嚟呢度買嘅。咁但係呢度咧，價格就會比較貴，同埋比較細，即係選擇會少啲啦。咁如果買1條2條菜嗰啲啊，都會選擇呢度。如果稍為再買多少少嘅咧，通常我哋會去建設市場啦。如果買得更多嘅話，要買雞啊，或者好多豬肉啊，各種咧，咁就會去到芳村中市啊，或者甚至乎西朗市場都會嘅。咁我哋等我哋嘅嘢食到。晒
哇！我嘅嘢食嚟咗啦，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呢個牛肉腸啦。咁啊，小店經營就都幾好嘅，都幾薄喎個皮，係咪？咁啊，通常我哋食早餐最緊要又係又平又快嘅啫。咁啊，味道嘅話肯定唔會太差嘅。Hello， 咁我又食飽啦。咁啊，呢個早餐都幾好，佢啲油幾靚嘅，不過豉油好似鹹咗少少嚇。好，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呢一部分呢就差唔多行完噶啦。我會繼續往花園酒店旁邊青龍坊青菜崗嗰個路口廣怡大廈嗰個方向行過去嘅，行咧。因為點解要去嗰度呢？其實啱先個腸粉我食得唔係好飽，嗰度仲有一間蒸包嘅鋪頭嘅，咁啊，即係賣嗰啲譬如蝦餃啊、燒賣啊咁蒸嗰種鋪頭啦。叫咩名？好似叫包道，我唔係好記得啦。我哋去到再講。哇！嗱，我身後邊啱啱經過嗰啲花檔仲未開門嘅，咁啊依家已經陸陸續續啲老細翻工，慢慢開檔嘅。咁啊睇上去都幾喜慶喎。咁啊價錢我冇問啊，因為真係唔係買。你咁樣去晨早流流去問人哋價錢，然之後唔買揾笨，咁係唔係幾好嘅？係啊，哇！呢度後邊都開咗檔，仲有好多年桔。就係前面呢一間啦，包道港式點心專門店。真係諗唔到咁早就咁多人排隊。呢個鐘數8點半。一個流沙包同埋招牌乾蒸燒賣。一個什麼？流沙包跟招牌乾蒸燒賣，4個那裡。只有蟲草花的。不要蟲草花的。那蟲草花吧，蟲草花吧。漂亮，你别往前面来，来，你往前来。10块钱虫草花，你闻一下。对，这什么？是的。OK， 咁我又買咗我嘅早餐第2份早，裏邊咧係有一個流沙包啦，2個半銀紙，都幾貴喎。咁同埋咧仲有乾蒸燒賣。原先咧我係想要普通嘅乾蒸燒賣嘅，但係佢話冇貨喎。咁價錢一樣，只有蟲草花乾蒸燒賣，咁啊價錢一樣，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但係蟲草花都幾奇怪嘅，同乾蒸燒賣好似唔係好夾。我而家身後邊咧就係花園酒店啊，食下呢個流沙包，又幾流沙嘅喎。我諗唔到2個半一間咁普通嘅小店，佢啲包你睇個心嗰啲沙流晒出嚟喎。咁啊，通常呢啲鋪頭咧，因為附近寫字樓比較多啊，通常啲鋪頭咧佢哋賣嘅都係賣俾一啲趕住翻工嘅人群啦。咁啊，佢哋買完之後咧就攞上辦公室慢慢嘆。咁啊，因為呢個鐘數都講過啦，8點半啊嘛。好多時候要趕鐘上班喎，你買掂份早餐就翻去公司自己嗰個座位度慢慢食咯。試下呢個乾蒸燒賣先咯，隱隱約約見到上邊確實有啲蟲草花嘅，就係上邊嗰啲有少少橙橙地色嗰啲唔算太多，不過都係嗰句啦，同冇蟲草花嘅乾蒸燒賣都係一樣價錢，咁啊都 OK 嘅，7蚊雞。廢話少講啦，嚟到呢度已經時間不早，咁啊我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係建設大馬路建設4馬路嗰邊嘅，咁啊嗰度亦都係有一個賣蓮花嘅地方啊，下次唔買呢個。
好，嚟到建設4馬路呢度啦，亦都見到呢度係有一個臨時賣蓮花嘅地方嘅。咁至於左邊呢一檔咧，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固定嘅花檔嚟。咁嚟到新年啦，咁佢哋肯定亦都會攞啲花出嚟賣。哇！呢個蘭花細細盤，幾別緻。咁越嚟越靠近市場咧，呢度人也越嚟越多啦。佢哋都係一早過嚟買餸嘅老人家，咁同時擺蓮花嘅地方也越嚟越多，就好似前邊呢度咁啊。就係呢度啦。有大盤細盤啦。等我認下有咩花先。正前方有蝴蝶蘭，黃色同埋紫色嘅。右邊有啲蓮吉，同埋呢度有一種盆栽嘅百合喎。係咪呢個呢？我應該冇認錯吧？就係呢種啦。呢度仲有水仙頭賣添。睇見呢個時候買翻去仲開唔開到花嘅咧？我爸爸都好中意買啲水仙頭翻嚟種，可以將個水仙頭咧控制好喺大年初一開花，真係好鬼犀利。不過呢幾年佢冇種嘅，懶咯。呢前邊呢種我認得啦，臘梅。嗰日我哋去芳村花卉市場睇過嘅，28蚊，唔知呢度幾錢咧？但係睇上好似細棵啲喎。辣椒，椒純進寶。紅色，好多顏色都有喎。咁仲好食唔食得嘅咧？食得。仲食得添。哇！啲辣椒好靚喎。攞嚟浸豉油啊！哇！嘅辣椒啊！10幾蚊一盤。係咯，10幾蚊盤，幾好喎。唔知啊。我唔係買嘅，我費事問人家啦。OK， 咁啱睇完嗰個原來係辣椒嚟㗎。嗰個阿姨話大概10零蚊就得㗎咯喎，因為我冇買，我唔買嘅，咁所以我就費事去問人價錢啦。不過估計都唔會太貴嘅啫。聽後來隔離嗰個阿姨講咧，仲話之後可以攞嚟食用嘅，係咯，幾好喎。大家睇下前邊呢度勁啊，仲有蔗賣添。其實琴日我哋已經經過呢度嘅，當時咧我個老婆已經喺度教育我就梗係唔識啦。咁佢問我喎，究竟點解過年要買蔗呢？咁原來過年買蔗咧嘅意義就係有頭有尾啊！我行過咁多地方花卉市場行過啦，都第一次見到有蔗賣。如果唔係個老婆教我咧，我都唔知道原來有咁嘅寓意。所以佢哋將啲蔗咧綁到紅色啦。哇！掛住行爭啲，唔記得咗應承咗觀眾要去拍嘢添。觀眾要求咧係睇建設大馬路14號以前嘅一個叫杏花村嘅餐廳嚟嘅。其實就喺我面前嘅啫。不過咧呢個餐廳就已經冇咗噶啦，變成一個叫中環廣場嘅大型百貨商場啦。前邊就係啦。咁根據地圖顯示咧，其實以前嘅建設大馬路14號咧，就係我正前方呢個停車場入口啊。咁正如我剛才所講，其實呢度已經係同嗰位觀眾要求拍攝當時嘅環境呢發生咗好大變化㗎啦。咁同時亦都會有一啲川菜啦，而且大家估下上邊呢度有圍欄嘅，估下係咩嘢？我先唔開估住，等陣我再話俾大家聽，唔知上唔上到去睇呢？咁喺前邊呢個餐廳叫水煮魚香啊，咁大家睇見個門牌啦，
建設大馬路16號。咁啊，各位觀眾要求我揾嘅14號，其實就喺隔離嘅啫。咁但係當然啦，佢嗰度已經係冇咗門牌寫住幾多號㗎啦。咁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啱先賣關子嘅地方啦。呢個鐘數唔開門都係正常㗎。冇人會喺呢個鐘數嚟用呢個地方嘅咯。係啊，不過呢度會稍為貴啲嘅。咁當然啦，喺市中心擁有呢一種嘢嘅話，係環市路喎，肯定好貴㗎啦。嗱，就喺呢度上去啦。如果醒目嘅觀眾睇見呢幾個字，都可能會估到，其實上邊係一個足球場嚟㗎。咁我都隱約聽到啲雞聲喎，會唔會有人喺度比賽緊呢？上去睇咗再講，會唔會唔俾我入嘅呢？哦，我哋上到嚟啦。嗱，極遠處就係花園酒店啦，大家應該都唔會唔認得啦。有啲小朋友都唔叫小朋友啦，後生仔喺度踢緊波、練緊波，因為而家係放寒假，咁佢哋一早過嚟踢下波。咁其實咧喺呢個球場正下方咧，就係剛才觀眾所講要揾嗰個建設大馬路14號嘅地方嚟㗎啦，正下方就係啦。我以前仲踢得到波嗰陣咧，我同班朋友去廣州塔下邊踢咧，都好似要5字頭㗎，係啊，踢2個鐘要5字頭咯。一踢梗係踢2個鐘啦，係咪？嗱，如果5人場充值9600蚊，你變成鑽石會員嘅話咧，喺去到星期六日踢嘅話，係只要480蚊㗎喎。咁又唔貴喎。OK， 咁既然一場嚟到中環廣場，梗係冇理由唔嚟去睇下㗎。唔好意思，入唔到去，因為而家未開門嘅。咁我哋喺外圍睇下佢有乜嘢餐廳啊，各種嘅。我個女咧最中意嚟呢度。好多時候咧，如果我哋同個太太出去拍攝嘅話咧，咁佢就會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同阿爺阿嫲食飯啦。咁通常佢都係唔會同阿爺阿嫲食飯嘅，都係會過嚟呢度。用佢啲零用錢行下商場啊，食下嘢啊，坐下咁嘅，佢都幾識嘆。首先咧，呢個商場啊，其實佢分咗3部分㗎。啱先我哋行過嗰部分係最南邊㗎啦，而家我面前呢個咧係最北中間嘅。咁呢度有一個新加坡麵包鋪啦，同埋綠色咖啡廳。咁而喺呢個綠色咖啡廳正上邊咧，就係大家樂咯。OK， 咁嚟到今日影片嘅最後一部分啦，就係面前呢個中環廣場最核心嘅部分啦。正前方咧就係盒馬先生，即是喺裏邊買咗海鮮之後咧加工食用嗰種餐廳咯。以前呢度咧係吉之島嚟㗎，我同我老婆咧經常會去到星期六日啦，就過嚟呢度買嘢嘅。當時佢變成盒馬先生之後咧，我哋都好不捨。咁當然啦，變咗盒馬先生之後咧，我哋同個女啊，同個老婆都不時過嚟呢度嘅。但係始終消費同以往吉之島比起身，確實太貴啊！呢度佢偶爾會有一啲特價嘅肉類出售，但係都係嗰句啦，同以前吉之島比起身嘅話咧，差得實在太遠啦。因為吉之島成日會有10蚊均一㗎嘛。咁至於中環廣場上邊咧，亦都有好多呢一種連鎖式嘅餐廳啦，譬如話探魚啦、泰義酸菜魚啦、卡彭西餐廳啦，我女最中意卡彭西餐廳，同埋右邊數落嚟第3個叫老麻雀，呢一間咧係食湘菜，即係湖南菜嘅餐廳嚟㗎，唔錯嘅，裏邊啲嘢食。我以前公司有不少湖南人嘅同事啦，佢哋對呢個都讚口不絕咯。OK， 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商場嘅正門啦。剛才亦都見到啦，鏡頭嘅左邊咧就係63層啦。咁而家商場好似已經開咗門咯喎。不過咧啲鋪頭餐飲部嗰部分咧未開門，我哋入去都冇乜嘢睇嘅啫。係啊，
咁然之後正前方就係一個國內比較出名嘅賣奶茶嘅地方咧，來雪之茶。好啦，咁啊，今日嘅影片到此亦都即將結束啦。希望今集可以滿足到各位觀眾嘅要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